家好，欢迎收听《城市论坛》，我是苏敬恒，今日是大除夕啊，预祝大家新年快乐先。2017年的香港啦，以备受争议的一地两检作结，全国人大常委会全票通过高铁西九龙站一地两检的合作安排，同意咧呢个安排咧系符合一国两制、宪法同埋基本法。表決之後，人大方面出嚟解話，就話一地兩檢是大好事嚟嘅。人大常委會是全國最高權力機關，人大的決定有最高的法律效力。之後幾日香港的法律界就烽煙四起，千呼萬喚，大律師公會咧係終於發咗個聲明，措辭強硬咁話人大冇就決定提出任何嘅基礎。特區政府隨即加入戰團，反駁大律師公會，回應話絕對唔會為咗做好事而漠視基本法。而同一地兩檢最有關的基本法第十八條啊，全國性法律不在香港實施呢一部分，中央亦都有啲新嘅説法啊。今日我哋一次過傾下啦。今日我哋嘅題目咧就係人大常委一言九鼎，一地兩檢理據評定。我哋今日咧係有四位台上嘉賓，分別係法律界關注一地兩檢聯席成員何君瑤，大家好；一地兩檢關注組召集人陳淑莊，大家好。基本法委员会委员谭慧珠，大家好，不要年头拗到年尾，先祝大家新年身体健康，事事如意。同埋法政会司成员吴中联，大家好。好，欢迎晒四位法律界的朋友啊！咁啊，我哋今日开始讨论呢个一地两检。头先我都讲咗啦，就系基本法委员会主任李飞啊，喺表決人大常委表決咗呢個一地兩檢嗰個決定之後咧，就見咗記者。咁佢就話咧，人大常委係最國家最高權力嘅機關，個決定咧係一言九鼎嘅，具有最高法律效力。之後大律師公會咧就有一個聲明，咁就話凡人大常委説符合的便符合，咁啊提出一個咁樣嘅質疑啊。咁啊而家有四位現場嘉賓喺度啦，大家覺得邊個説法有道理啲咧？我可唔可以開始咧？譚慧珠，首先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就係冇一樣嘢咧係叫做人大常委説了符合便説符合。呢一次一地兩檢整個過程裏邊咧，香港自己本身咧係討論咗，我相信超過五年，而香港嘅立法會咧係已經通過一個無約束性嘅動議咧係支持嘅。香港同埋內地嘅政府咧，大家商討咧，司長、局長飛嚟飛去咧，有兩年。咁同埋咧就係內地係經過國務院研究之後授權咧，就俾內地由廣東政府咧係代表而同香港咧就簽咗嗰個合作安排。之後國務院提請嘅報告咧，就由人大嘅法律委員會咧係研究曬佢嘅提案。然之後再去到咧係常委會嗰度咧係研究嘅，就認為提出個三步走嘅方案咧係可以俾一地兩檢咧一個鞏固嘅法律基礎嚟到進行，使到呢個咧可以造福即係香港嘅社會發展同埋我哋下一代嘅事情咧係可以有鞏固嘅法律基礎咧去進行。我哋香港咧係對於人大常委嘅權力咧其實係有經驗嘅。一類咧就係釋法，咁呢個我唔詳細講啦，因為大家都記得吳嘉玲啊、光果金啊，同埋咧係宣誓啊，基本法104条，咁呢個我唔講啦。第二樣咧，我哋係有經驗嘅咧，就是、人大嘅決定，因為其實喺2007年嘅時候9月咧，常委會係曾經作過一個決定咧，話我哋咧係立法局選舉咧可以有個超級五強，但係嗰個決定咧係有附件一嘅基礎嘅。第二個決定咧，就係2014年嘅時候咧，就有關我哋有831呢一個決定。咁佢咧係亦都有第45条為基礎嘅。呢一次嘅決定咧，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寫基本法嘅時候，完全冇諗過咧，係要做一地兩檢。咁因此咧，我哋就要從基本法嘅原意嘅探求，同埋喺現有條文裏邊，嗰個可以支持到。最後三步走呢個方案嘅條文咧係組合而成，呢個第一樣。好，要精簡啊，譚慧珠。係，對唔住，第二樣咧，這個唔係對基本法嘅釋法，唔係解釋第十八條，所以十八條咧唔係主旨，而係國務院提咗個報告，常委會咧係利用佢呢個監督權咧係做一個決定，話我批准。咁因此咧就其實我哋係有對。人大常委會決定的經驗，其實831咧，而家大家口頭禪都已經識講咧，就話對香港有約束力，
咁因此咧，我哋呢個決定咧，內地嘅專家或者係官員咧，都話係喺中國嚟講係最高嘅法律效力嘅。咁呢一點咧係事實。好啊，吳中聯。嗱我想嗱，就話你講到好多所謂嘅啲內地啊、啲官員大家之間嗰啲協商啊，或者研究等等咧，即係我哋喺即係香港市民，我哋唔好話以法律界啦，即係以香港市民嘅眼中嚟睇嘅話咧，成個過程咧，基本上就係一個黑箱作業。即係政府亦都係拒絕咗啲公眾嘅諮詢，嗱提供唔到咧，究竟點解一定要喺即係西九龍去做呢一地兩檢嘅一啲嘅理據啦？嗱，民間其實一路咧都係有透過各種途徑咧向政府去即希望要求提供一啲有關嘅一啲嘅數據，啊班車班次等等咧，去證明究竟點解咧要喺西九龍做先至係可以達到個效果，亦都係充耳不聞嘅。所以咧，我哋唔覺得咧，即係喺李飛就話咧話啊，其實呢一樣嘢其實顯示咗啊協商就等於咧就係話香港咧就係話行使自己高度嘅自治權啦。啊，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完全係唔係咁嘅回事咯。即係我哋嘅感覺上嚟講咧，成件事根本就係一個局。即係你與其叫一地兩檢咧，你不如叫一地老點咧，就可能更加符合嘅意思仲多啲添。好啊，陳淑莊。好，好啦，好啦，好啦。第一咧，我都想頭先阿朱姐自己都講啦，無論係八三一或者過往嘅事情咧，至少都有個基本法可能附件一或者係第四十五條做基礎。今次我哋講緊嘅成個一地兩檢點解可以喺西九一個屬於香港嘅地方無端端有一個部分鋸咗出去？你話租咗出去都得，但係至少唔會租到連司法管轄權都冇埋啩。但係而家就係連司法管轄權都冇埋，就係根據第十八條，冇可能喺香港隨隨便便可以實施呢一個內地嘅法律嘅。咁啊冇嘢嘅，李飛講過咧，李飛講嘅嘢咧，我就自己覺得咧係威權。但係咧，工會講嘅嘢咧，我係自己咧就覺得係講法治，亦都係講道理。不過好可惜咧，就好似林鄭咁樣，就只係記住服務一國，就唔記得咗捍衞法治。咁啊，嚟到今日咧，即係嚟到即係仲係不停咁重彈舊調嚇，不停咁樣咧就似乎有人講粗口啊！我繼續先啦，陳淑莊嚇。咁咧就我希望各位咧冷靜啲，我哋大家咧都係講道理。好啦，現場嘅朋友，希望大家稍安無躁啊！我哋唔好騷擾台上嘉賓發言，好唔好？我哋大家都只不過係啱啱開始咗幾分鐘啫，我哋仲有至少四十五分鐘落去嘅，唔使咁緊張嘅。有道理可以慢慢講，係咪？好，我哋好啦。如果再有人喺台下，好啦，我再重申一次啊！如果再有人喺台下再大聲嗌嘅話，我會即刻要佢離場，清楚啊嘛！好啦，咁唔好再嘈啦，好唔好？你哋係燃燒緊自己嘅討論嘅時間嘅啫。好啦，嗱，唔好再出聲啦，好唔好？本來我哋嘅特區政府咧，就係應該維護兩制、捍衞法治。好可惜咧，而家林鄭咧只係掛住服務一國，嚇，亦都係賣港求榮。呢、這、一個咧係林鄭背棄咗《基本法》，《基本法》裏邊寫明嘅係跟普通法嘅，唔係跟中國憲法。就算係《基本法》，都係中國憲法係延伸出嚟嘅。而家佢係咪真係代表佢唔再尊重咧？大家可以睇一睇《基本法》條文。我今日特登帶過嚟，我見到好多台上嘉賓都有第十一條寫得好明嘅，係引用中國憲法第三十一條嘅。另外第八條就係講到香港原有嘅法律普通法繼續喺香港實行，除非係違背咗基本法。咁大家就見到個事實係乜嘢啦？香港有政策係應該香港嘅政府話俾我哋聽堅實嘅法律基礎喺邊度，而而家佢冇講到，就靠人大常委一個決定，成個特區政府匿埋喺人大常委個決定後邊，呢個係咪公道咧？呢個係咪應該咧？你都覺得林鄭冇理由咁樣做啦？即係我哋覺得，何君瑤講啊。首先咧就一地兩檢呢個問題咧，絕對唔係黑箱作業。喺過去咁多年來咧，就大家都已經係知道，咁亦都大家明白到咧今時今日咧，我哋香港能夠有咁嘅成就或者有咁嘅經濟嘅條件咧，都係背靠祖國，呢個係一個客觀嘅事實。個政治嘅層面方面嚟講，1997年咧，基本法已經定咗，亦都係説明咗咧，就係我哋嘅嗰個生活原有不變，除非係有需要嘅啫。咁啊，根據159咧，就係要修改呢個基本法；158咧，就係釋法。
談到啊，剛才啊陳淑莊話，係咪淨係基本法裏邊容許咗呢一個common law， 即係嗰個叫做不成文法普通法係適用於香港咧？喺1997年7月1日之後咧，已經有質嘅變化，因為我哋過去嚟講咧，就係嗰個終審權咧，就係喺英國嘅 Privy Council， 即係叫枢密院，但係1997年7月1日之後咧。我哋有終審法庭，但係上面再蓋多一陣，有一層有一個層面，就係我哋叫人大常委。人大常委咧，按照呢、這個基本法裏邊嘅158咧，就可以提出呢一個釋法。咁所以咧，那個普通法唔係唯一一個適用於香港，亦都有講明咧，就係話原有嘅法律係會適用於香港，除非與基本法有相衝，或者係根據基本法裏邊釋法。嗱，談到一地兩檢嘅問題咧。會不會涉及到香港的利益會被割了出去，完全沒有這回事？因為97年的時候整個香港就是回歸 中國，即是中華人民共和國，所以呢就被香港有個高度自治 的權力下面來去運作，但是在期間裏面有政策需要，或者就香港的環境有需要的時候，我們定立出來。那客觀的事實已經存在，主觀的也在一個法規裏面也有。那今天人大常委的決定來說，它有兩個功能，一個制定法律，一個也是去釋法。那在現時來說，它拍了板是不是一言九鼎？實際上一言九鼎，你可能給它一個即是說的分量上來說，它 是很有好有一錘定音咁解，呢個係建制同埋喺現時嘅憲制下邊咧，我哋接受咗咁嘅規則，咁所以個法理基礎係有。嗱，今日我哋未談到釋法，但係如果真係話要研究呢個一地兩檢有冇法律基礎，相信一定有。無論係20條啊，或者22條，而家成日講話唔能夠干預呢一個香港嘅嗰個法規啊，或者係18條裏邊，如果唔係通過附件3，唔適用於香港啊。但係實際上嚟講咧，喺國防同外交方面涉及到嘅口岸出入咧，呢兩個層面亦都已經中央人民政府係已經保留咗啲權力，亦都香港係直轄於中央人民政府，呢、這個亦都已經喺基本法裏寫明咗。好，唔該，何君瑤啊，譚慧珠，清楚係香港係上普通法，但係香港咧回歸之後咧，由於主權咧喺中國，憲法對香港咧其實適用嘅。剛才有淑莊講嗰個11條咧，寫基本法嘅時候咧係我寫嘅。因為點解咧？唔係我寫，係即係我提議出嚟，大家參與啦。個情況咧就係有關中央嘅事權咧，基本法咧係冇可能咧係將佢咧係廢掉嘅。而其實咧，大家睇到咧，我哋係有兩個決定，我頭先已經舉咗例子，到而家都係有約束力。所以我覺得我哋咧就唔好話集中講呢、這個憲法方面咧，係中央有冇權作呢個決定，同埋個決定有冇約束力？不如就解釋一下點解呢一次嘅決定大家認為個模糊咧？因為呢個我覺得咧就係大律師公會，而我尊重佢哋嘅意見，同埋法律精英咧，我亦都尊重佢哋嘅意見咧，係想聽嘅。咁我咧就用3點咧嚟到解釋。第一點咧就係、是決定本身咧就係、是、批准嗰、那個合作安排。咁樣咧係批准國務院嘅一個舉措。咁第二點咧就係、是、決定本身咧，因為已經有中國憲法上嘅最高法律嘅權力，所以咧喺香港嚟講咧係有約束力嘅。第三，決定本身唔係淨係靠一條法律，亦都絕對唔係靠第18條咧。主要咧就係、是、講咗幾次，而張曉明咧都亦都講清楚。我哋寫基本法嘅時候咧，係冇諗到香港嘅一地兩檢，因此咧，我喺基本法裏邊咧，就將現有嘅條文咧話俾大家聽。第一咧，香港有一個高度自治權，我哋係根據基本法第7條咧，係有權咧係租任一個地方出去嘅。第二點咧，就係、是、香港自己本身咧有獨立管自己嘅關稅啊或者海關嘅權，咁呢一樣咧係不受影響嘅，因為香港嘅制度咧。在香港的口岸呢是完全呢是沒有分別的。第三點呢就是 在基本法的操作裏面，我們有重要的事情是需要中央作一個決定的話，其實呢就已經我們有事例是已經看到的。
咁呢個安排咧，亦都符合喺基本法當時我哋想像前瞻香港要發展，因此118、119條裏邊咧就話咗香港政府咧係有呢個義務、有呢個責任咧去發展我哋嘅經濟，同埋協調咧啊各方面有關經濟、民生、社會嘅發展呢個條文。所以組合起嚟咧，係加上人大常委會咧係考慮過啦，係對。呢樣嘅一地兩檢安排咧，係符合基本法。我頭先講啊嗰一個組合，同埋咧係基本法嘅原意，就是、香港要保持咧係安定繁榮，同埋咧就係、是、喺對唔住，同埋咧就係喺呢個決定裏邊咧係用三步走，就係、是、先有個安排係香港自己願意嘅，同意咗嘅。第二步咧就係常委嘅批准，第三步咧就係本地嘅立法，好令到個法律基礎係鞏固。好，唔該，譚秘書，阿陳淑莊係咪想回應？係，第一咧就你話根據憲法、中國憲法嘅憲法秩序，人大常委嘅決定喺中國自己本身可能係一個。有法律效力，但我始終要重申，香港是中國一部分。對不起，我要重申，我們是有基本法的。基本法如果是這樣，你應該早寫定，人大常委決定在基本法那裡是有約束力的，應該寫到明白嘛，是不是？現在你今天到過做一地兩檢，接著告訴我、啊、因為時間改了，因為當時寫基本法的時候1990年的時候我們沒有預計到有這樣的情況，所以現在就在基本法第18條上面簽堅，就是僭建了什麼呢？就是整個香港了，就是告訴大家，如果在不是在整個香港那裡實施這個全國性法律呢，就沒有違反到基本法第十八條了。那不如現在我們現在開始討論第十八條。譚秘書小姐，你剛才說了這麼久，我完全沒有打斷你，可不可以讓我說完？ Sorry。 是的，這樣呢大家就會見得到呢，第十八條本身就不是這樣的意思嘛。大律師公會其實很客氣，他說十八條，他說人大常委去解釋第十八條不是一個正常的解釋，我來看呢就直情一個無賴的解釋。今天我要用的時候，我就僭建說加整個上去，跟住就話俾你聽，唔係整個香港實施，又唔係就淨係針對香港人搭高鐵嗰啲啫，唔係針對全部香港人就冇問題啦。咁假設係咪即係個意思可以推斷落去？只要喺全香港99%嘅地方，只要仍然有1%嘅地方係冇實施全國性法律，都冇違反到基本法第十八條咧，梗係唔係啦？大家諗下，駐軍連解放軍喺香港做嘢。都要跟香港的法律在基本法那裡寫明，而且香港是有駐軍法，為什麼其他根據一地兩檢根據合作安排協議來到香港執法的執法人員是可以不需要跟基本法，就是因為他在內地口岸區。但是我就是想一個基礎，究竟是根據什麼的條款產生了一個內地口岸區呢？正如剛才所說，租第七條是你可以簽租約，但是第一，我們真的香港政府你估少簽租約嗎？短期租約有，私人會所都有租約，它還有租收，但從來不會因為簽了一個租約連個司法管轄權都不要的嘛。軍營都會，我剛才都說了，軍隊都要在這裡守香港的法律，為什麼會出現了這樣的狀況呢？到今天都還未解釋得到。剛才譚慧珠女士提的118、119，大家其實呢我說了大家覺得沒什麼說服力，我特地看回基本法裡面呢，其實呢喬曉陽先生呢在這個不好意思，是姬鵬飛先生呢在1990年3月8日呢解釋這個基本法有個說明的，他都講到呢這些是一些比較政策性的條文來的。其實講緊，其實特區政府都不會特登做一些政策，想去破壞香港經濟，就想搞冧咗香港的可能旅遊業啊咁。咁所以呢一個118、119咧，即係容許我講，可能有啲即係可能俗氣咗啦嚇，就係叫做萬能 key。其實特區政府出到嚟一定話俾你聽，我係要振興經濟，我係要幫香港繁榮穩定，一定係咁。咁但係呢啲唔係一個可以鋸咗個司法管轄權、鋸咗個地出去嘅法律基礎。好，好，唔該陳淑莊。我諗係。
譚文豪想簡單回應下，需要講即係有關個司法管轄權嘅問題嚇。咁首先我好多謝佢咧，認為1819咧雖然係萬能，都係有一啲能嚇。咁啊，第二點咧就係我先講一講啦，就係十八條點解咧係唔適用？我哋寫基本嘅時候咧，寫第十八條咧係完全冇諗到咧，係只係局部嘅地方或者某一類嘅人咧係可以引用內地嘅法律咧嚟到管佢哋，因此咧。講在香港實施的我們講是全香港，我們不是有些人例外是不受管，因為如果你說局部的都可以這樣情況之下，你不就是說例外其他那些人不受管，所以法律本身是管全香港和所有香港的人的，所以不適用。第二點呢，就這一次為什麼說那個司法管轄權是可以是給了內地呢，主要的原因呢，我們是 mirror image， 就是照鏡，是用回香港在深圳西口岸的一地兩檢的方法來到在香港將這個內地口岸是視為處於內地，因此根本已經視為處於內地，他就不用十八條說引進內地的法律在香港的地方實施，其實亦都解釋得很清楚。你說我不可以將它視為內地，那是另一件事了，你根本是設不到口岸的。因此呢，如果你要設個口岸的話呢，根本所有的一地兩檢所有國家呢都有 give and take 的，梁愛詩女士都講了，是那是需要呢是照鏡咁樣咧，係用我哋已經有嘅經驗咧嚟到處理呢個問題。好，唔該，譚文珠。最後少少時間，呢一節我交俾吳中聯同埋阿何君瑤講緊對十八條嗰個解讀係點樣樣啊？吳中聯，我想即係回應翻少少咧，就係跟翻就話陳淑莊講到咧，就係嗰啲1118、1119啦，或者係阿譚文珠都講到第二、第七條呢啲，我哋所謂即係一般性嘅一啲嘅條文。嗱，呢一般性嘅條文咧，其實我哋唔可以單單去睇佢哋條文咧去理解基本法，而基本法咧，我哋係要整體去睇嘅。即係你去睇呢一個一般性條文嘅時候咧，你都唔可以用呢啲咁嘅條文咧去凌駕講緊第十八、十九、廿二條。即係你一定要整體去理解佢。咁如果你係單獨去睇嘅話咧，咁變咗你基本上你都係偏離咗基本法嗰個整體個立法原意嘅。咁而要講到憲制，嗱憲制嚟講嘅話咧，我哋睇到咧就係人大佢呢個橡皮圖章啊，佢只係想俾基本法一個包裝，等到佢好似好合法，有一個正當性。咁呢樣嘢其實我哋看到他只是透過憲制的程序去做一個壞事，去曲解這個基本法和破壞一國兩制。好，何君瑤，我剛才說就香港這個事實就是已經回歸祖國，所以整個主權是屬於中華人民共和國。在十二條裏面特別講明清楚，就是說香港特別行政區是中華人民共和國的一個享有高度自治權的地方行政區域，直轄於人民中央人民政府，這個是鐵一般的事實寫在這裡。然後十三條就中央人民政府負責管理香港特別行政區有關的外交事務，剛才我說的國防啊和外交啊等事宜呢，也都在十三條和十四條裡面有說。即是大家要看回一件事，今天呢就它是中央政府批核了這個一地兩檢一個決定，它不是作出釋法。如果你要他釋法的話，我絕對可以 去解釋。但是剛才譚慧珠女士剛解釋了，就話點解唔用十八條嚟將而家口岸咁細嘅地方裏邊，話又有海關嘅條例，又有呢、這個安全啊住即係種種嘅條例，要寫落去附件三就好累贅。但按照如果而家十二條，我相信如果將來釋法的話，十二、十三、十四、十九啊諸如此類啲全部會浮現出嚟嘅。好，唔該，何君瑤，休息一陣，下一節翻嚟繼續啊。好，歡迎翻嚟第二節誠信台。今日咧，我哋講下全國人大常委會表決通過咗一地兩檢嗰個合作安排啊。咁啊，頭先我哋講咗一啲關於人大常委嘅決定啦，一啲法律嘅唔同條文、基本法嘅條文嘅理解咁樣樣啦。咁我呢一節我想特別交俾台下之前，我想問幾位一個問題，就係我想引述呢個大律師公會前主席、公民黨主席梁家傑講嘅説法啊，就係佢話如果按照即係李飛嘅説法啦，咁係咪人大常委會指鹿為馬都不容挑戰嘅咧？咁樣嚇，即係唔知幾位即係尤其可能譚慧珠會點樣睇梁家傑呢個説法咧？係咪即係如果人大常委會話只鹿係馬，咁只鹿就係馬咁樣樣？我諗就唔係嘅，根本呢一次咧，我有開頭已經同大家解釋咗。首先香港自己本身係傾咗差唔多八年，
咁然之後有個合作安排，然之後經過國務院嘅研究，再出個提案，再出法律委員會嘅研究，然之後去到尾咧就係、是、常委會作一個決定。佢沒有指鹿為馬。如果大家諗下，為乜事有基本法啊？就為咗我哋咧一國兩制安定繁榮，呢個係最大嘅主旨。第二點，點解唔可以有一條條文講出嚟？咁我哋冇啊，我哋直情係話俾你聽，大家話我哋嗰陣時冇諗過一地兩檢，我哋好坦誠、開誠佈公咁同大家講咧。如果你係要求一條嘅條文咧，我哋係做唔到一地兩檢嘅唯一根據。但係係咪基本法因此就廢咗佢本來嘅原意，或者係其他嘅條文可以俾佢助力？我哋完全係唔可以考慮咧。嗱，事實上，當你一接受咗咧，我哋係用一個倒影嘅方法咧，係將西九龍嘅內地口岸咧係視為處於內地咧。第十八條已經唔存在，你想靠第十八條，你都靠唔到噶啦。好，因此咧出第十八條唔係指鹿為馬，而係由於有呢啲各方面會產生，而我哋明白是不是完全沒有理由的疑慮，所以需要第二步的人大決定將這些疑慮是清除。是用什麼方法呢？是用一個最高法律地位來告訴大家，這個安排是符合憲法和基本法，是為了解決香港以後一些大家疑慮的紛爭，也不是威權的問題。因為這件事不是中央提出的，中央想香港好，他是盡力這樣配合。好，陳淑莊。係啦，其實咧就我突然間就諗起咧，乜嘢都有中國特色嘅。咁可能人大常委嘅決定就話俾你聽，呢一個咧係有中國特色嘅馬，所以咧唔係應該係有中國特色嘅鹿，所以就等於馬啦。即係咧有中國特色嘅法治，其實就真係人治。我而家手頭上揸住咧就係11月29日2017年嘅口頭質詢，係我本人嘅口頭質詢。當時我特登問到咧，究竟廣東省省長簽呢個合作安排嘅時候，究竟係乜嘢身份簽？佢話即係代表乜嘢？嗰陣時我睇新聞稿咧，政府新聞稿就話代表廣東省，而家答我咧就代表內地。原來頭先我啱啱去朱姐嘅口中先聽到，原來已經國務院授權咗廣東省去簽噶啦。我哋香港人完全唔知嘅喎，新聞公共冇講咩都冇講，原來咧朱姐就知我哋咩都唔知，唔係黑箱作業，唔係好似頭先阿 Chris 所講嘅黑箱作業，仲係乜嘢咧？合作安排都要係俾人大常委確定咗我哋先知，仲要裡面講緊嗰啲租啊、人數啊乜嘢，我哋全部都唔知嘅。咁你其實本來俾立法會去通過一個無約束力嘅議案，我都已經覺得好無賴噶啦。咁而家你仲要再行埋第三步，叫我哋去喺毫無法律基礎之下要進行本地立法，即係冇堅實嘅法律基礎要做本地立法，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呢個特區政府係不負責任。好啊，何君瑤，本地立法嗰陣點咧？我相信咧就唔存在呢一個指鹿為馬嘅情況出現。嗱，基本上咧，我哋如果你個問題調翻轉頭。若果香港裏面我哋定話，喂這個究竟係男人定女人？而家有啲人啊，根本係男人嘅時候，我覺得我自己女人就變咗係當女人。咁跟住而家法例咧已經演變到係喎，咁佢如果自己認為佢係女人嘅時候，雖然佢出曬須都好啦，嚇咁佢都係一個女人嚟嘅。咁嗱，呢啲係指女為男啊，還是指男為女？香港而家唔係香港，西方社會你似乎就而家朝住呢個方向去。若果你話將個問題調翻轉頭喺 court final appeal 裏邊咁講，係咪一錘定音？如果以香港嚟講，基本上亦都係，除非係同基本法有抵觸嚇。咁即係談到話，而家我哋嘅一地兩檢係咪扭曲咗我哋基本法？絕對唔存在咁嘅事情。我亦都唔認同咧，梁家傑先生所講嘅就話，而家我哋呢樣嘢，人大要做到指鹿為馬嘅時候，乜都得。我諗呢個已經拉得太遠啦，牽強。好，吳中聯啦。即係而家你本身香港係唔可以行使內地嘅法律，而你夾 硬去僭建一啲咁樣本來係冇嘅嘢，就令到香港可以去行使啲內地嘅法律。這個本身嚟講，我哋睇到咧，其實已經係一個指鹿為馬嘅一個做法。所以你問我哋有冇啊？其實呢樣嘢已經係發生緊嘅啦。但問題好最重要一點咧，就係話其實咧。是有其他不同的一些方案在民間提出，我知道一地兩檢關注組都有提出一些方案，是可以在不違反基本法，是不需要去僭建，不需要去指鹿為馬的大前提之下，都是可以實行到一地兩檢，是享用到享受到一些這樣的好處。為什麼政府呢從來都不去考慮，亦都不可以是給出理據？我們是有建議同埋嘢做了很多很詳細的分析。我希望現場的朋友，我希望大家是真的
我希望大家如果有誠意討論，就做足資料搜集。一地兩檢，一地兩檢關注組係有提出佢哋嘅民間方案嘅。如果你唔知咧，嚇你唔知道就係你自己嘅責任嚟嘅啫。嚇，好，請繼續。我哋不單止係提出一啲建議，提出一啲嘅諗法，我哋做咗好多嘅研究，攞咗好多數據。但問題是政府咧，連啊陳帆局長連傾都唔肯過嚟同我哋去傾。咁究竟政府嗰個後邊有咩動機咧？呢樣嘢我都不便去猜測啦。好，咁我交俾台下之前，我都想問多一句啊。今朝咧係行政長官林鄭月娥都有見記者啦，就話即係一定唔會為一地兩檢主動提出人大釋法。另外一點咧就係關於法律界人士啊，就話佢認為本港部分法律界人士一貫精英心態或者雙重標準，認為香港嘅法律制度至高無上，內地法律制度咧就係唔啱嘅。幾位會唔會想回應一下？我先回應啦，香港法律的確係幾健全下，咁但係就由呢個1997年7月1日之後咧，我哋所睇嘅咧已經嘅角度咧係已經更加闊，同埋以國家嘅觀念為先，咁所以咧就唔能夠話純粹以普通法就已經應用在香港，而內地嘅嗰個大陸法係唔適用於香港，因為我哋最後嘅 call 翻落票，如果定出嚟嘅決定係同基本法有所違背的話咧，經過釋法咧亦都可以被作廢。喺香港裏邊，就算立法會通過嘅法律咧係唔符合中央嘅要求的話，亦都可以被發回翻嚟香港，然後就作廢。好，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政治現實嚟嘅嚇。好，譚慧珠。基本法已經講得好清楚，第158条，佢嘅最終解釋權咧係屬人大常委會，呢個亦都係憲法。咁就我哋嘅法庭咧，遇到有啲中央事權嘅條文或者中央地方關係嘅條文咧，都係咧係要提請釋法嘅。咁樣其實就好明顯咧，大家睇到咧，我哋唔係一個就係好似一個獨立嘅普通法嘅系統嘅國家或者地區咁。其實我哋終審庭之上係有某個情況之下，係憲法裏邊有嘅權力咧，人大常委會咧係可以行使，而我哋咧亦都接受咗釋法咧係有約束權，我哋已經接受咗兩次咧決定係有約束權，咁我就係好唔清楚點解而家仲拗緊咧，就話中央係完全咧係冇權。好，吳中聯。係第一啊，台長嚇，你好，第一。我就對而家呢一個係咪叫做決定嚇？係咪真係真正嘅決定咧？我當然又予以保留啦。但係正如我頭先講過，譚慧珠女士頭先之前提過嘅兩個決定咧，都係有基本法做基礎。但係今次係到今日，我哋都仲未知道呢個決定係如何走出來的。跟住仲有至高無上咧，唔好意思。我哋從來都冇覺得我哋係至高無上，我哋一直都係根據我哋嘅法律原則、過往嘅一啲判詞案例，大家有制度、有程序咁樣去做嘢嘅。咁所以咧，至高無上嗰係人大常委，並唔係我哋香港有啲法律人士。最重要嘅係有一樣嘢，大家不停喺度講釋法第158条，大家讀翻第158条啦。有程序跟㗎，唔係嗰個人大常委噗一聲跳出嚟，我話我要釋法，我就可以釋法㗎啦。係有根據某一啲嘅條件之下，去到某一個關鍵嘅時刻、適當嘅時刻，佢先至可以進行釋法㗎。不過當然啦，以往曾經有特區政府咧破壞過好多次，最過分嘅就係最近嘅 DQ 案。就係、是、宣誓案當中，連法庭初審都未開始，特區政府已經急不及待調咗本基本法嘅程序，自己自行要求人大常委釋法，釋咗不單止係104条，仲要釋埋香港本身我哋宣誓條例應該如何進行，仲要再加埋解釋，呢個係完全僭越咗同埋違反咗一國兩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好，嗰次係人大主動釋法啦，好啊，吳中聯啊，何君瑤又話要以中國為先啦，譚慧珠咁講啦，咁我問題就係、是。究竟一國兩制置於何處呢？其實香港人，我覺得我哋其實大家好尊重一國嘅。問題就係內地咧，我睇唔到佢哋好尊重個兩制嘅。即係如果我哋係做唔到一國兩制嘅，咁基本法擺喺度做乜嘢咧？唔係，我剛才冇話以中國為行先，但我哋要接受一個政治嘅嗰個現實咧，就係香港係中國嘅一部分。咁所以咧就係呢個不可以話，喂，我香港自己自把自為，唔使理會中央咁解。我冇話以中國為先嚇。所以我咪尊重基本法咯，因為呢個係中國嘅承諾嚟噶嘛，由中英聯合聲明開始，再加埋承諾基本法。
如果你認為是香港是中國的一部分，你更加應該叫他，希望他，懇求他要遵守基本法裡面講過的嘢、寫過的嘢，要執行、要落實，不是話俾大家聽呢個係有中國特色的法治，即係等於人治。我想補充一句好點，政府我想補充破壞基本法。目前嚟講咧，1997年到現在咧20年咧，中央係履行咗呢一個中英聯合聲明和基本法裏面的精神，所以我看不到有乜嘢係話違反。剛才咧，淑莊話喂，唔係，應該係有個程序，按照158係有個程序，但係按照我哋亦都所知道咧，就係有案審嘅時候，亦都可以釋法，冇案又得。有要求冇要求的情況下，不過我哋今日主要唔係探討釋法嘅程序啊。阿譚慧珠精簡啦。唔係探討釋法嘅程序，但係如果有啲關於釋法嘅了解係錯咧，我覺得要講清楚嚇。首先咧就158条第二款啊，淑莊講嗰個程序咧，佢話明係常委會授權嘅。咁咧佢俾個權利咧係喺審案嘅時候遇到呢啲情況你上去。但係大家都知道劉吳嘉玲嗰件案咧係。董先生咧係提出釋法嘅，然之後咧104由梁宣誓嗰件案咧係人大常委會嗰個會議提准釋法，我就同大家講，唔係淨係我哋嘅法院可以釋法，好，而係嗰個憲制上嘅權力咧係有一部分受咗俾我哋法院。不過我諗就住呢方面，之前我哋都有唔同嘅場合都有討論過，我哋休息一陣先，下一節翻嚟交俾台下嘅朋友發言啦。歡迎翻嚟，再一次誠信堂。今日我哋講下咧，人大常委會通過咗呢個一地兩檢嗰個合作安排。我交俾台下朋友發言，先交俾保衞香港運動嘅傅振中。阿陳淑莊，唔好再曲解基本法啦。民意話俾你知，近排就係有兩個大報章講咗有80%嘅市民咧都係支持人大決定，所以呢個係大好事。同埋啊，關注呢件事你唔需要啦，因為你連大陸都上唔到。你呢班搞違法佔中嘅，你留意一下1月9日你上庭之後。你俾人判咗踎監嗰陣時，你赤柱嗰度有冇一地體檢好冇啊？好，唔該，跟住我交俾戴眼鏡呢位先生。好，其實今日大家聽咗好多法律條文，聽唔明唔緊要，好簡單個道理就話我哋英治時期有一個地方叫九龍城寨喺度隔離嘅，就係冇咗司法管轄權，裏面一塌糊塗。而家更加嚴重嘅就係將佢可以將呢個司法管轄權擴展到成香港，剩翻個少少地方就行翻香港法律就夠啦。所以我覺得香港市民，如果你要支持，你要檢討呢樣嘢，聽日元旦遊行機。好，唔該，交俾戴眼鏡呢位先生。一地兩檢是大好事，人大決定欲成好事，我認同譚慧珠女士的意見，我覺得呢議員一定要通過這個議案完成第三步，聽內地口岸區如期設立，高鐵列車如期通行。我覺得大律師公會對憲法確實是認識不足，人大決定是最高的憲法效力的地位，注重立法原意，由158名常委全票通過。我想問，大律師公會的聲明只不過是律師界的一種聲音，他有沒有開執委會通過？有幾多個執委？是不是全票通過？好，只不過是撩鼻一格而已。好，唔該，交俾戴眼鏡呢位先生。大家都怕就李飛嘅，即係呢個銅鑼灣書店的事件。如果冇呢事件，香港人怕咩啫？第二樣嘢。你話梁愛詩講基本這個普通法同呢個大陸法係大家唔吻合，但係個法理程序一樣。點解香港回歸咁多年，香港嘅律師唔需要讀大陸法，大陸律師可以讀基本法，咪大家相通咯，唔可以搞到咁亂咯。我一言堂，我哋唔怕。你睇我哋李飛主任都讀日文嘅啫嘛，係咪？咁點解人哋又讀日文可以做人大常委講我哋法律咧？多謝。好，唔該，交俾大武呢位女士。是人大決定為一地兩檢提供了穩固性的法律基礎，是配合社會發展作出的適當、適切安排。三不和兩合、兩符合是堅實的法律基礎。不改變香港的行政區域，不影響高度自治，不減輕香港人權的自由，符合基本法的制定政策，促進了行業發展和這個提供了經濟的法律環境，促進了經濟發展等條文。好，多謝你的複述、好，多謝你的複述。好，我交給戴眼鏡這位先生。全國就包括了內地、澳門、香港每一寸草地，所以呢全國性法律在全國包括全香港是實施，現在只不過因為基本法首先要放入附件三，
如果放入附件三的時候說某一個香港地區不實施的話，即是破壞了全國性法律的這個最嚴肅的定義。所以在十八條，香港一定要只能夠理解為全香港。第二呢，一個國家的省界地界的劃分一定是中央政府決定的，正如基本法九零年公布，九七年才確定具體的區界。好，現在呢他說一個不存在本來不存在的地方撥歸為理解為不是香港，所以是符合國際慣例，亦都符合中國的法例。好，唔該，交俾維園衝鋒。大家好，我是大陸朱大。世界上有兩種邏輯，一種是邏輯，另一種是共產黨的邏輯。北京呢次的意思咧，就係殺咗香港一半人，只要唔係殺曬，就唔算係殺人。譚慧珠仲犀利，話基本法第十八條唔存在，你個權力仲大過人大常委喎。喂，你幾時入過中共啊？我真係肅然起敬啊！真係。阿譚慧珠係話，即係當佢視為內地咧，咁就十八條就唔適用啦，嗰個位置咁解。我唔係任何黨啊，我唔屬任何黨，我絕對支持人大釋法嘅。點解我成日車喎？而家我點話成日車人都深圳灣同埋自己都過去嘅，覺得好方便。我嗰啲反對人啊，我反對人咧係心裏有鬼，佢驚佢啊冇佢本身冇啊回鄉證。有些人都不回大陸過去，所以反對而已。現在肯回大陸很好的，很快脆的，知不知道？好，謝謝。我現在好，謝謝。我交給戴眼鏡的袁海文。民主黨袁海文，人大用這個一地兩檢這樣決定呢，是很清晰，是破壞基本法，衝擊我們香港的核心價值。你們呢以為呢譚慧珠很愛國愛港啊，不好意思啊，你看回他的 track record 啦，他嗰陣時傾回歸的時候就代表英國是講咩主權換治權，即係英國人繼續統治香港，是出賣民族的利益啊。而香港最悲哀的就是咩啊？就是很多保皇黨、很多嘅建制派為了自己的利益係出賣香港、破壞國家。好，交俾係戴眼鏡呢位先生。係租樓租埋呢個司法管轄權咧，其實歷史上面有嘅。清朝租九龍半島俾英國嘅時候，咪俾埋司法管轄權咯。但係我哋係咪需要回到清朝咧？唔該。好，交俾阿文生啊。各位午安，大家好，新年快樂啊！講起呢個問題，根本上講咗幾年，點解今次借住一地兩檢咧，大做文章，大做羞辱國家、侮辱國家、奚落國家個方法咧？點解咁講咧？咁唔係咩？你睇台上有幾位兩一男一女個講者，你根本上先頭，佢根本對國家個法律法理情咧，指無情個羞辱、侮辱個地位。根本呢啲人適唔適宜做中國人咧，成一個問題。真係佢唔係中國人，所以佢基本就直接嘅。佢個範圍。好，唔該，我交俾後面後德新動力啊。後德新同葉志新，其實今次一地兩檢，我最擔心嘅唔係香港，我最擔心係北京。其實諗下依個我哋香港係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嘅，佢可以好簡單入到嗰個九龍嗰個站。跟住好直接、好快捷咁樣去到北京嘅心臟，其實如果有咩軍事政變嗰啲，其實真係對北京嚟講係好危險嘅。唔該曬。好，我交俾係隔離黑色帽嗰位女士。大家好，一地兩檢已經成為國家嘅重大決策，係毋庸置疑嘅最佳方案。一地兩檢只限於內地口岸區嘅特定範圍，係為咗使口岸嘅工作快捷暢順，得到廣大市民嘅支持，係完全符合基本法嘅宗旨嘅。是啊，我哋好，唔該，交俾係戴眼鏡呢位年輕人。基本法第七條就講到明，香港租地方出去人包司法管轄權啦。另外喺終審法院條例第三條講司法管轄權都講明㗎，除咗國防同外交之外咧，終審法院係有接近無限大嘅司法管轄權嘅。你諗下喎，基本法同本地法例都唔容許中國喺香港有司法管轄權嘅話，一旦追究或者做呢個違憲審查，實出事實冧㗎喎。好，唔該，我哋得翻好少時間啫，幾位台上嘉賓要精簡個總結啦。很多人都在說，就是說民意支持，坦白說，其實我想我在座很多位都我們不反對高鐵的一地兩檢，甚至如果你做得對，你是符合基本法的話，我們都支持的，有經濟好處，為什麼大家不支持？問題就是現在我們不可以用違反基本法來做嘛，一地兩檢有其他的做法可以不違反基本法，為什麼我們不去嘗試去做那些方法呢？這個就是我們提出的疑問。好，另外譚慧珠，我想他是符合憲法和基本法，就不是因為人大常委作出的決定。如果你真真正正看基本法的主旨，同埋加上我剛才講咗嘅條文，同埋所有的法律程序咧，係已經做曬。
咁然之後人大作個決定，同埋咧香港仲要本地立法三步走之後咧，個法律基礎係鞏固嘅，所以咧我就唔擔心。左邊呢位朋友，對唔住啊 ，Steve 啊，唔擔心啊 ，Steve，Chris 嘅擔心咧就話佢唔符合基本法。好，何中，何君瑤，我重複咧就係、今日咧，我哋見到有人大嘅嗰個決定支持一地兩檢咧。咁呢個一件好事，亦都係將呢一個問題已經蹉跎歲月咁耐咧，一錘定音係啱的。咁啊，將來如果有人話挑戰呢一個咁嘅決定係冇法律基礎咧，我覺得咧佢一定要睇清楚基本法裏邊咧，如果要挑戰呢個基本法嘅個釋法咧，我諗佢嗰個99.99% 會輸嘅。咁啊，所以喺個法律嘅基礎方面講，我已經剛才已經講咗已經有噶啦。咁但係將來如果要釋法到嘅時候咧，我相信人大嘅常委嘅智慧啊，同埋佢嘅經驗，同埋集全國嘅力量咧。講得明明白白，完全係冇問題，所以今日我哋應該要安心，大家唔好喺呢個問題上面方面嚟講咧，繼續咁樣係拖累住2018，越做越好，好唔好？好，陳淑莊。係，我話俾大家聽，我係有回鄉證嘅嚇，大家唔使擔心。不過佢唔俾我入咧，就係另外一回事。我係放喺我個手袋嗰度，銀包嗰度，仲係同我張身份證一齊嘅，所以大家咧唔使質疑我係冇回鄉證嘅，我就攞俾大家睇，仲係今年攞嘅更新嘅。好啦，我跟住就回應翻啦，我回應翻。好啦，好啦，好啦，安靜啲。係啦，我晏啲先同你慢慢傾，我就係好簡單想話俾大家聽啫。而家咧，建制派咧已經宣諸於口，就話想釋法嚇，又話咧其實釋法咧係避免唔到嘅。但我想話俾大家聽，如果而家係冇堅實嘅法律基礎，責任係在於政府，而到最後引致釋法嘅話，責任唔係在於提出司法覆核嗰個申請人，係在於特區政府點解諗咗九年，扭盡六任。到今日都未有一個好好穩固堅實嘅法律基礎咧，連之前袁國強係咁已提過第20条，到最後都係表助情，到最後都係被兜巴升咗，咁所以袁國強都走埋啦。咁連一個法律基礎都冇嘅，係咪香港人想見到嘅咧？咁我希望大家明白，我哋係完全唔值得為一條鐵路犧牲基本法同埋一國兩制嘅。好，唔該曬。好，我哋2018年再見，拜拜。